今日 Uncle Free 帶大家嚟到惠福路一間中醫酒樓食飯。食飯之前先幫你把脈，然後根據你嘅脈象推薦對應嘅燉湯同埋菜品，係咪好似中醫館呢？但係其實佢係一間餐廳，呢度好多嘅菜品呢都會搭配時令嘅食材，連配嘅茶都係決明子、菊花、桑葚等藥材做嘅養肝茶。時令嘅菜品有石藿燉豆腐啦、鮮當歸炒牛柳啦，食材新鮮，出品嘅味道咧唔算驚豔，但係勝在所有嘅餐品都係現點現做，食得放心。我印象最深刻嘅係呢個人參蝦餃王，一啖蝦餃一啖人參湯，蝦嘅鮮味混合住人參嘅甘味，都幾有記憶點。不過咧就有個比較現實嘅問題，就係免費把脈嘅醫生咧屬於稀缺資源。如果你真係想把完脈再去配餐，咁等待嘅時間就會好長啦。建議你先打底啦。我覺得與其說佢係一間餐廳，不如講佢一間帶餐飲屬性嘅中醫館。樓上仲有理療室、針灸室等等。呢間鋪頭我覺得比較適合兩種人，一種係真係關注養生調理嘅，另一種就係想體驗一下呢種中醫加餐飲模式嘅人。即係就係偏健康餐嘅路線啦，味道唔會特別重，基本都係少油少鹽，符合咗現代人對健康餐嘅口感。係咁，下次再帶大家去揾好嘢食。邊個讚就走啦！